Hello，大家好。和記好馬咧就要講兩場馬俾你哋參考啊。咁我咧和記講馬咧就簡單啊。咁我度上一個禮拜轉過咧，我都介紹四場啊，一隻 Win 到110幾，一個到40幾，要兩場跑唔出。都算過得去，係嘛？咁有一個粉絲打電話WhatsApp 俾我，叫我和記好女睇下你俾個馬我玩下啦咁樣。咁我既然佢咁有心屈俾我，叫我可唔可以俾個馬嘅玩下？咁我就講俾佢聽嗱。我俾四場11號遙遙一上呢隻馬係我哋群組橫掃嘅馬寶頭巾，足少俾咗佢。咁我和記講嗰個橫掃孖寶咧，即係我覺得咧，我自己咁有心機度呢條橫掃孖寶咧成功咧，我覺得我自己都好高興，群組都好高興，係嘛？因為咧我買呢條橫掃飛咧一早話俾佢哋聽，橫掃孖寶我驚佢哋唔買咧，我就自己買張大飛俾佢哋孖寶點解咧？咁啱有陣時即係你捉馬係等一個機會啊嘛，係咪啊？咁你講橫掃壓力好重啊，真係跑唔出孖寶咧。我同你講和記橫掃嗰啲招牌貨嚟啊嘛，係咪啊？我入我啲群組多數係橫掃入我群組啊嘛，咁所以咧我就大膽咯，即係我講馬係心小細心好細睇嗰隻馬，咁我咧都係膽大，你先爭有本。咁我成班群組幾廿人，個個都中咁我咧嗰條孖寶咧一個 Win 係40，即係第四場。第四場我冇同你哋講啊嘛，即係我哋收費群組係橫掃頭間嚟啫嘛咁我足之 OK 咗啦嗱，即係有陣時捉馬咧都係等機會㗎。我話俾你聽我雖然我做裝修而家裝修少咯，差唔多退休啦，有到即係而家裝修又好難做嘅，接單工程完成咗之後，好多手尾轉後螺絲架木畫要滴咁多嘢牆花咗搬嘢撞凹咗你都自己我要執完之後冇錢收㗎。嗰啲全部係義工嚟㗎，因為咧嗰啲師傅咧人工好貴啊嘛，係嘛？話千八蚊一日啦，而家我哋泥水師傅係2000㗎啦，係嘛？咁我都即係講到橫掃呢兩場咧，我覺得我啲群組個個都讚我係和記，你真係要料到，我感得好多謝。有啲如果你想睇和記號碼戰果嘅，你手機寫和記號碼，咁我手機會彈咗出嚟你想加入和記號碼群組大家庭嘅咁你要 WhatsApp 俾我，係嘛？咁我都會繼續努力嘅，係咪啊？咁我而家咧出來正係跑馬啦，因為咧跑一隻馬又唔係食碗好簡單，真係好難試跑到呢個橫掃，真係經過好多時間，反覆俾你哋，好似嗰個當家甄選咁第四場咁我排外檔，人哋講檔嘅和記好馬跑馬咧，唔理你度幾多檔都好，我唔需要去考你嘅，我最需要呢隻馬係得，咁我就 OK 噶啦。我條橫掃孖寶輕鬆鬆
兩隻馬後勁嘣嘣聲飛出上嚟，哇！真係足之有啲交代啊！咁我就講兩場你哋參考啦。今日會講多啲咯，係嘛？第一場呢個皮具大師5號，呢個文家良何澤堯。點解我呢次跑2200？點解我捉呢隻馬咧一定好分嘅？點解咧？何澤堯成日跑咗2次嘅1800，遲啱咗噶啦。呢隻馬咧，我隔咗28日，我覺得呢隻馬咧越長越好嘅。潘頓嗰隻咧就輸過俾佢㗎，我話俾你聽，呢隻馬我話聽，呢隻馬真係 OK 㗎，長，你哋參考啦，係咪啊？你嗰度作腳好，做膽都好，你都要參考下呢隻啊。咁我講呢隻馬，我真係要啲心機去講點樣跑啊，點樣醒啊，講你俾你哋聽嘅，係咪啊？有陣時你捉呢隻馬，唔係話我呢隻馬得人哋俾貼士啊，咁我從來係唔信貼士嘅，人哋俾貼士我做嗰時我都唔要㗎。我朋友都話即係佢俾個的士俾個喂伙計坑佢啊！第二場人哋 OK 喎，呢隻馬喎，我話但我都中過呢隻10幾倍，我都中過。呢次我睇見啲船操坑佢，我唔得啊！你唔好買啦！呢啲馬係做咩嘢啊？係咪啊？操根本上冇贏馬嗰啲狀態，所以咧，你啲人我覺得佢上一次跑第3咁。我跑完之後我都冇介紹過呢隻馬，呢隻馬唔可以再去嘥自己嘅頭腦咯。我講我第3場本能第10號徐石即係艾少禮呢隻馬咧，徐石呢隻馬咧係徐石係集團馬嚟㗎，隔咗14日。佢上一次咧奧爾門旗咧佢轉彎咧真係拉得好犀利，拉到嗰啲馬咧唔順啊！跟住日直落咧又對咗人哋囉柚嗰度都唔見咗幾個馬位㗎啦。所以咧呢次咧雖然係14幾，我覺得佢冇咩出到力㗎，冇咩跑到㗎。徐石再擺上落去嗰啲集團馬，我覺得佢都要威啊嘛。所以咧我就係覺得呢隻馬都可以㗎。你呢次咧比較好啲嘅嗰個騎師係咪艾少禮係咪啊？我同佢講，我度馬我一定唔會度嗰啲檔位咩嘢㗎。最主要你馬要後勁就得㗎啦，係咪先？我就重複講一次咯，呢兩隻馬睇呢兩場要好分嘅，睇下幫唔幫到大家啦，係咪？第一場係5號啦，第3場係10號啦，你哋參考下啦。希望我禮拜3咧，我會跑一個馬比較厚啲嘅，俾我啲群組分享嘅。多謝支持，拜拜。